大家早晨，我係小平啊，而家又同大家畫禪繞畫咯喎，咁大家準備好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大約喺張紙嘅中間度，我點一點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呢就喺度畫一個十字形，係啦。畫一個十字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打斜張紙啦，我哋繼續都係畫一個十字嘅，咁出咗嚟咧，好似個米字咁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喺每條線嘅中間咧，我哋做一個 V 字。係啦，睇唔睇到咧？係咁樣嘅。我哋首先好似寫咗個米字咁樣先啦，跟住喺每一格裏邊咧，我哋都做一個 V 字畫出去嘅。咁我哋慢慢大約去到中間度，我哋旋下張紙啊。係啦，我哋喺每一格嗰度都畫一個 V 字。OK，唔平均都唔緊要㗎。好，我哋咧繼續重複呢個動作，一路向外伸展咯喎。咁我哋首先可以大約呢度伸出咁多啦。我哋即係畀一條邊框佢。嗱，今日呢個圖形咧都係不斷重複，不斷都係重複呢個動作啦。我哋畀一個距離嘅邊位佢啦。係啦，我哋而家畫緊係第二個圈咯喎，係咪？好，我哋繼續伸展開去啦。就返你哋自己嘅手型啦，你哋覺得點樣方便嘅，自己順手嘅，就跟返自己嘅方向啦。OK，咁我哋繼續伸展開去啦。順返你哋自己嘅手型就得㗎啦。你覺得邊樣就手就向邊邊咯。咁我哋繼續將呢個圖形咧繼續擴闊去啦。我哋繼續加多一個圈咯。
加多一個添啦，可以做闊少少。大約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畫咗好多層喎，係咪啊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連結起嚟咯喎，揾條線。嗱，我哋喺第一個圈嗰度咧，呢個尖位，其中一個角啦，呢度呢一個尖位是但一個，係我哋將佢畫條線咧，延伸開去，我哋喺嗰個尖對尖連出去，睇到嘛？我哋將其中一條線將佢連起嚟，然之後我哋再旋轉，再繼續係將呢條線延出去咯喎，係喺個尖位下，喺個尖位做連結。OK，連返個尖位嘅，咁我哋完成埋其餘啦。我哋繼續畫出去，慢慢畫，連返個尖位。好，我哋連咗呢幾條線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都喺呢個粒位，個 V 嗰個粒位嗰度咧，我哋都畫一條線出去，又係個尖對尖啦。呢條短呢條，好，我哋繼續完成埋其他下。OK 咯喎，我哋完成晒咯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喺其中一個尖位嗰度咧，我哋可以伸條線出去，彎嘅。我哋畫一個咁嘅符號啊，勾咗出去嘅。咁喺隔離咧，我哋又可以將佢又做一個反方向嘅弧線，OK，咁樣，咁我哋又旋下張紙咯喎，呢格我哋向右出去，好啦，我哋個對線呢度咧，我哋又可以畫左邊啦。
OK，跟住我哋再旋下張紙啦。呢邊又係咁啦，我哋唔使急，慢慢伸出去嗰條線，係啦，然之後填密咗佢，跟住呢邊一樣啦，咁樣，然之後又係填密佢啦。OK，咁我哋畫咗幾個角啦。咁粒位嗰個位置咧，我哋都可以做一個卷狀嘅啦，伸出嚟。攣一條，攣一條，攣一個咁樣嘅捲住咗。OK，咁我哋每個粒位都加啦，加一個。咁你鍾意將佢向左邊又得，向右邊又得嘅。咁我哋就做晒咁多個位啦。我就隨意加咗有啲圈圈。好啦，我哋每邊都畫完咯喎。咁而家我哋就上啲陰影畀佢啦。咁我哋準備返鉛筆啦。OK，咁我哋首先咧，而家咪分咗好多格嘅，呢度有好多格喎。咁我哋咧就喺其中一格裏邊咧，就左右掃一啲陰影畀佢啦。我譬如呢格開始啦，咁我哋喺嗰條骨嗰度開始咧，個邊嗰度咧，慢慢掃出嚟，但係唔掃晒全部嘅喎，掃少少。我哋用鉛筆好。另外呢邊咧，我哋都係掃返上去啦，或者你旋下張紙，就返你自己，你覺得呢個手勢順啲嘅，咁樣掃落嚟順啲嘅，咁我哋又移下張紙啦。嗱，我哋掃咗之後咧，係漏空咗中間嘅，睇唔睇到？其中一格，我哋左右掃開去，中間留白嘅係唔掃嘅。咁我哋可以隔開少少，第二格繼續咁樣掃啦。又掃少少，中間有個位畀佢留空，係啦。我哋暫時就隔住咁樣畫先，係啦，隔一隔。掃開嚟。
係啦，跟住我哋繼續留返個中間位畀佢。你唔旋張紙都可以嘅，你自己個手就得到就得㗎喇，咁就亦都可以唔使成日旋嗰張紙嘅，你就到你自己隻手可以畫得到就得啦。旋得多，我驚你哋眼花。OK，係，最緊要自己就手咯。咁我暫時咧就係咁樣卡拉畫咗嘅。咁另外嗰邊咧其實都係照樣咁畫嘅啫。不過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就返少少個位嘅，即係我想逐步咁樣等你哋就清楚啲先。咁其實係將其餘嗰個剩咗嗰啲咧，我哋都係咁樣填咗佢啦。可以填少少又得，即係唔填咁出又得。你主要掃呢個咧，係做到佢有一個立體嘅效果啦。我哋慢慢掃。其實順返佢出線嗰個位，個方向。譬如呢條線係咁樣斜上嘅咧，你掃完筆嗰時咧，就跟返個方向就會靚啲咯。譬如係啦，呢條線係咁樣嘅，咁你出完筆掃嗰陣時咧，跟返呢個方向咧就會好睇啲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繼續做埋佢。
咁我哋完成咗咧，咁多格都做咗咯喎，係咪覺得都有啲做到陰影嘅效果啊？咁我哋想去再出啲咧，其實就可以，我哋用支鉛筆咧，就係再將呢條中間線咧加深少少佢嚇，呢條中位線我哋每一條都用鉛筆咧加深補一補佢啦，呢條線。好，我哋補咗嗰條中位線之後，等佢深色翻少少嗰條骨，係啦。咁我哋嗰個立體效果咧就會出好多噶咯喎，係咪？咁我哋今日呢個圖形咧就完成噶啦。咁大家多啲練習下，陰影咧其實真係要慢慢練習嘅。其實畫唔係難，我覺得陰影咧就真係都要練下咯。咁我都喺度學習緊嘅。好，大家一齊努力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